大家好，又係我哋和你消時間。今日係2026年嘅2月3號凌晨嘅2點01分，氣溫係16度。大家好。冇人，定係又係俾 Facebook 食咗啲人呢？好，等下人啦，或者大家好。哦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哦 Catherine 佬啊，終於有人啦。我嘅顯示係冇人嘅，應該係食咗啩 ，Facebook 食咗啲人頭。大家好。咁啊，今日遲咗啲開啦。其實1點半通常都講嘅嗬。因為食宵夜太早又未食，未想食，通常都係1點左右食啦，1-2點食應該話。咁1點食都好問咯，比較趕咯，食得。因為好多時要等好耐叫嘢，你等成10幾20分鐘，跟住食埋都起碼9個字啊，快食得。所以今日又遲咗開啦。啱啱食完宵夜，返屋企擺低啲嘢，就出嚟開台。咁樣啦，又冇乜地方好去嘅，我哋都係到處逛下啦，深水埗。得1丁人啊！出去再入返嚟先個人，原來唔係1丁人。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快啲瞓覺啦，都係嗰句啦。Popo 好啊 ，Low Popo 好，大家好。咁係啦。Facebook 咧，而家係可以盈利啊，賣廣告。呢個都知㗎啦，但係今日開直播 set up 嘅時候咧，佢就話你有資格賺可以盈利啊，你咁樣，咁啊幫我開咗個盈利嗰個，跟住我就撳去設定嗰度
取消咗呢個盈利啦。萬兒好啊，萬兒，係啦，我哋對錢唔係太有興趣，不過或者都試下嘅。如果大家睇廣告，介唔介意直播有廣告插入呢？如果插入廣告就有盈利咯，可以有啲收入，有啲錢嘅收入。不過我哋不嬲都話唔收錢嘅，唔收課金㗎啦。咁但係 Facebook 或者 YouTube 送埋嚟都會考慮嘅，但係 YouTube 就唔會考慮，因為唔知佢會插乜嘢廣告。我成日話，咁呢度直播又係唔知佢會插乜嘢廣告，咁啊未必啱我哋，除非有得篩選啲廣告啦。早話俾你聽嗱，今次直播有呢3個廣告 ，O 唔 OK？OK 就擺落去，唔 OK 咧就揀個第二個咁啊，咁啊差唔多。即係我哋唔會因為錢就求其咯，係咪？如果播啲色情廣告咁點咧？或者放啲教壞人嘅廣告點咧？咁所以我哋都係暫時都唔會考慮呢啲，除非有得揀廣告，我都話，係咯。婉文好啊，萬兒好啊，港媽好，大家好。同埋唔知 Facebook 分呢啲廣告錢分得多唔多咧？ YouTube 都唔係好多嘅，不過你三大慘埋有柴咯。啲人我哋就算把啦，懶得搞啊。雖然我以前都開過個 account 㗎啦，谷歌係啊，嗰陣時係開咗嚟賣 Apps， 賣啲 Android Apps 啊。不過後來冇理過，之後就忙啦，返嚟香港喺美國嗰陣搞，咁啊冇理到，乜都冇理。後來都冇晒盈利，乜都冇晒啦，亦都根本嗰個賬戶應該都取消咗啦，因為我試過入唔到去，咁樣即係太耐冇盈利，取消咗我啩。咁而家如果 YouTube 又再開返都得嘅，不過我哋又唔會費事搞咁多嘢。直播咁啊！啲大老細幫佢分緊啲錢都未嘗不可嘅。你呢啲Meta 同埋呢個 Google， 不過暫時唔會考慮啦嚇，除非大家話好鍾意睇廣告，
不過都可能係一兩個人係咁嘅啫。咁我估佢啲廣告唔影響我哋直播嘅，可能喺個畫面加咗啲咩啊？加咗啲海報咯，廣告海報咯，或者唔知啊，未試過。pat pat 好啊，大哥好啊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和你笑，係啦。咁啊，就快過年啦，仲有幾多啊？2個禮拜啊，就過年啦。話執屋而家執都未執過，懶到死啊！唉，喜歡睇我食嘢唔得啦，而家夜晚冇乜地方可以食嘢。麥當勞又大音樂啊，會侵犯版權啊。咁啊係咯，同埋食嘢影響大家睡眠啊，所以我哋已經唔食嘢好耐，除非不得已啦。香港居民同埋遊客減少咗好多縮場，係啊，走得就走㗎啦，移得就移㗎啦。咁啊，多返好多大陸人嘅，咁啊，遊客就香港而家冇乜嘢好行㗎啦，係除咗嗰啲傻人又打下卡咁咯，搞亂香港嗰啲咯，即係喺地鐵影下個地鐵站嗰有字嘅嗰條柱，咁又行下呢啲播片洲危險嘅地方，碌落山崖，特登跟住又走去啲沙灘，霸晒啲沙灘露營，啲郊野公園唔係啲咩啊？啲郊野，啲行山，郊外，整到大量嘅垃圾，咁啊都唔夠嗰啲人垃圾嘅。去白田去公園食啊，仲唔嗰間大城小廚啊？小廚咩啊？嗰間叫做咩啊？嗰間係咯，嗰間阿姐唔知仲有冇開喎，而家執咗未都唔知喎，太耐冇去咯。白田去公園食就逼不得已入去嘅，如果唔係唔會啦。以前因為我10點就開直播啦嘛，咁你10點開直播，咁你到朝早6點，咁你中間梗係要食啲嘢啦。我而家唔係啊嘛，可以之前食之後食都得噶嘛。正常係之前食啦，因為係啦會好啲咯。之後大晏咯，咁就算係之後食，因為我哋而家做正常係做半個鐘，心情好啊做夠1個鐘，係咪？再好啲啊做長啲咁樣咯。係啊。係啊，而家好似開通咗啦嘛。之前我哋去嗰度係個海濱封晒，行唔到，睇唔到海嘅。而家應該開咗啦，個酒店都開埋啦，好似個頭。唔行嗰頭啦，行到嗰頭已經夠鐘收台啦。我哋而家
我哋而家做半個鐘嘅啫，正常，所以唔會行好遠嘅。而家行咗佢翻唔到嚟。阿 P 好啊，阿 P 仲唔瞓覺，好夜落嚟日本嗰度。大家好，Mercy 好，二零號啊，二零號啊。我唔會就係去食咯，唔會就係去揾嘢食，除非咁啱經過。特登去揾嘢食，唔會咯。係啊，我通常食嚟食去都嗰一兩間噶啦。同人食就人哋話事，去邊度食就去邊度食咯。起身開工咁早，哇2點啫喎！人哋夜機啊，夜機到租車，辛苦晒。咁有錢啊！哇！去台灣5日，3000蚊差唔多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咁啊，係咯，深水埗。二汪好啊，好耐冇見你出現啦，二汪。你度3點係啊？你度早1個鐘噶嘛？日本，我知啦，我成日去日本嘅。所以喺日本就好難做，好難開台嘅。半夜3更開和你笑，真係。雖然日本安全過香港，行通宵都冇乜所謂。3點都係做啦。你睇下，天鵝湖桑拿啊，而家2點幾啊，已經閂咗，唔知閂幾點咧。以前開通宵嘅，而家咁早就閂咗啦。天鵝湖，未去過啊，但係深水埗，住深水埗應該知有一間天鵝湖噶啦。你諗下香港幾慘淡。景輝閣二人世界208萬198尺，新電梯。都係乜嘢啦？應該買唔起啦，我哋都特別而家唔可以昂，我哋年紀大啦，冇按揭唔到，要一筆過。好啊，二汪還可以啦，係啊，神恩典啦，係咯。
24年尾就做過手術啦，咁樣做過腰骨手術，但係都冇乜嘢啦，唉，叫做正正常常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年紀大啦，啲老毛病、小毛病乜都出嚟㗎啦，咁啊冇得好計啦嚇，嗰啲嗯。深水埗，大家好，2點22分啦，我哋兜一陣就收台啦吓，咁啊做長少少啦，唔會做半個鐘嘅，而家正常嚟講，希望做長少少咯，半個鐘就太快啦。而家係返少咗工嘅，不過就瞓多咗咯，瞓極都唔夠咯。唉，哦好啊，別章，多謝入嚟啊，咁啊，工作愉快啦，係啊，咁啊，事事順利啦，阿 P，努力工作，下次返嚟香港見啦。大家好，好重啊，大家好重啦，真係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咧多咗好多呢啲咁嘅細間嘅，又唔係廟，又唔係乜嘢啊，咁嘅鋪頭。深水埗啦，其他我唔知啦。太子深水埗都開咗好多間呢啲，咩神社啊，嗰類都係一個鋪頭咯。有啲就喺2樓，好多呢啲分店仔。好，出去再入嚟，大家會窒一窒啦。20人啊 ，OK，有20人啊。大家早啲瞓啊，夜深啦。
已經夜深啦。而家變成王子公館啊，日租嘅，曾經係攞過嚟做嗰啲暫住房啊。咁啊，我諗下都好似啲暫住房有啲唔對路。全部啲暫住房都係一陣嘅，係咪政府可以好容易批個牌俾佢哋做呢啲宿舍旅館？所以佢哋就搞嗰啲簡樸房啊、臨時房啊，你嗰啲叫做咩過渡性房屋係啦。做完過渡性房屋係咁一來又攞到政府嘅錢啦，佢哋二來就可能完咗就可以做旅館，好容易攞到個牌，繼續經營。唔知係咪咁啦？最初諗住幾好啊！另一個係啲慈善機構，咁啊可以長期，佢唔需要執噶嘛，繼續經營噶嘛，可以呢批完咗有第二批人噶嘛。我諗住啲慈善機構梗係咁啦，要繼續經營，點知做冇耐就轉行，俾你哋過渡一陣。咁不過我哋都知啦嚇，呢啲 NGO 嗰啲咁嘅慈善團體都係所謂非牟利，其實就係勁牟利，就係食人掠骨嗰種。我唔係話嗰間啊，唔好過我毀謗。我係講嗰啲有問題啲 NGO 咋，嗰啲間嘢我唔知佢點啊。深水埗豪宅啊，呢啲真係千幾萬買啲咁嘅樓，深水埗我就唔會揾千幾萬喺深水埗買樓。大家好，大家快啲瞓啦，已經夜深啦，而家2點半。好，我哋
2.9元啦，我哋或者香港島個海濱長廊由呢個堅尼地一路就可以行到去筲箕灣，叫做冇間斷而家。咁但係所謂冇間斷，其實都係有嘅嚇。有某啲位你係要行翻出馬路，再兜翻入去。晚安啦，Ewan。早唞啦，晚安啦。多謝你走入嚟，多謝我哋啲觀眾支持。咁啊，大家早啲瞓啦，要瞓就瞓啦，唔使等我哋完嘅。咁啊，大家放鬆啲啦，最好放鬆啲，就瞓着啦。今年係乜嘢年啊？我都唔知道添。今年乜嘢年？文鳳好啊，咁早啊？文鳳瞓唔着啊？定係瞓醒？等返工。大家好。過年啊，多啲應酬啦，多啲出街食飯啦，同朋友。呢個又約，嗰個又約，好耐冇見啦，個個都。馬年啊，馬年。馬年好啊。馬會應該搞多啲嘢啦，係嘛？馬年啊嘛，馬年就應景馬會。馬會都賺唔少錢啦，喺香港市民身上，絕對係大贏家嚟嘅。佢贏得多過你中六合彩頭獎。一個唔會輸又必賺得好緊要嘅一個生意。香港就係馬會。幾時立春啊？立春之後就係馬年㗎啦，計。我生日之後，明日之後。
唉，大家好。4號立春啊，4號立春，今日係幾多啊？今日3號啊。聽日立春。而家立唔立春都一樣嘅，對我嚟講，日日都一樣，已經冇乜日子可言㗎啦。星期日啊，公眾假期啊，過年過節啊，全部都係冇乜特別，因為日日都係咁㗎啦，自己一條友。係除咗會有啲人呢啲大節會揾下我食飯啦。何文人好啊，大家好，係咯。好，我哋返鴨寮街就完啦嚇。今晚莫嚟笑過年。英好，大家好。M2冇睇日子，分不清時日。乜嘢 M2啊？M2係乜嘢嚟嘅？Me too。啊哈。入倉啊！睇下你個倉喺邊度先，爆倉先幫你。大家好。哇！咁快足都未過年。唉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
好啦，大家快啲瞓啦，2:42啦，我哋到鴨寮街噶啦，過多條街就鴨寮街。唉，咁啊，仍然掛住伊朗啦。伊朗幾時開打咧？而家話肯同特朗普談判，但係最好唔好談判啦呢啲。唉，不過特朗普都會好強硬嘅，談判都唔會有咩妥協噶啦。唉，唔啱，要唔要隻錶啊？要。個蓋好似鬆鬆地。冇啊，唔要啊，冇用啊。俾家超。係咩？哦，睇唔到喎。我頭先執嘅見到有。係啊。揸緊車出大阪啊！哦，小心駕駛啊！香港而家唔可以多過一個 mon 喺熒幕度啊嘛，多過一部電話。日本應該冇呢樣嘢係嘛？不過日本應該唔俾你揸電話添嘛，安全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晚嘅和你宵喺度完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多謝大家陪伴我哋，祝各位晚安，瞓返覺好覺，黎明好快來臨。咁啊，早唞啦，晚安啦，美夢，拜拜拜拜。大家去日本去大阪就揾阿撇哥啦。如果你揸車嘅話，我唔中意揸車，所以都唔會租車噶啦。大家都幫襯下啦，支持下啦，或者探下撇哥都好嘅，唔一定要幫襯嘅，我估。可，但唔可以放喺大螢幕啊。哦，好。好啦，咁早唞啦，晚安啦，拜拜拜拜拜拜。二汪拜拜，二玲拜拜，撇哥拜拜，拜拜 Merce 拜拜，英拜拜，大家拜拜啦，早唞啦，眉目拜拜拜拜。